Hello，又嚟到4060生活圈啦！今一集我哋係個咩嘢嘅 slogan 咧456唔食唔舒服，好嘢，又要有得食啦！喂 ，Brenda，今次我哋探店啦，即係所謂嘅探店啦，咁係食啲咩嘢菜嘅咧？嗱，今日咧我哋就嚟到銅鑼灣區一間好靚嘅西班牙餐廳啦 ，Casamigo 啦。咁我身邊呢一位咧就係好靚仔，係啦嘅餐廳主理人老闆波仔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叫波仔，你好。波仔啊，嗱，香港咧有即係西班牙菜嘅餐廳咧，多唔多㗎我諗10間都走唔得嘅。 ？50間，係但係咪多數都係嗰啲大集團啊，即係嗰啲人開嘅咧？係啦，主要都係集團式嘅企業，都哦有啲分支而開咗啲西班牙餐。哦，即係反而而家呢啲咁嘅小店，就比較少啲。真係少，係啊，即係一間性嘅小店係真係少。哇！咁你都好勇下喎。嗱，咁我訪問下你啦。咁點解你會咁多種菜啦？希臘啊、西班牙、意大利啊、法國啊，點解乜都唔開，淨係要開西班牙餐廳咧？呢個真係勇㗎，係啊，因為咧餐廳咧 Casamigo 咧係喺2021年嘅7月2021哦，即係幾年？咁啊，係啦，咁當時咧係正值係疫情最犀利嘅時候。係啊係啦，當然啦，有啲人話：哇，咁犀利嘅疫情咁大膽，就黐出嚟自己去創一間餐廳做飲食，仲要係做西班牙菜咁樣。點解咧？其實你俾我揀多次都唔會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咁啊做嗰陣時就係梗係諗住下個禮拜就會疫情會完㗎嘛，係咪先會好翻㗎嘛？咁啊結果咧，由2021年7月咧開到咧1年半之後，18個月之後疫情咧先至正式2023年頭先正式宣告結束。哦，咁所以咧，但係好彩，餐廳今時今日咧仲係正常運作中，仲有生存啊！係啦。咁點解我會做西班牙菜咧？其實頭先我講疫情嘛，回應翻先。咧嗰陣時咧，周街都係做外賣生意。啊其實咧，我係有諗過係做海南雞飯啦、車仔麵啦。啊其實基本上唔會有人堂食㗎啦咁樣。咁但係咧，礙於當時咧嘅地鋪嘅租金咧就實在太貴。係咁啊，最終咧呢度 Casamigo 而家喺銅鑼灣嘅一個上樓店啦。咁先至去揾到一個相宜啲嘅租金，係啦。咁但係上樓鋪啦，就做唔到外賣啦，自己係咪先？咁啊，因為冇人流冇食，係啦。咁啊，所以就不如做翻老本行。因為我對上一間去投資嘅餐廳都係西班牙菜，咁我自己有份落手做，咁所以咧，不如就做翻熟啦，就做翻最正。哦，即係本身你以前你都係做開西班牙菜嘅。係啊，冇錯。唔怪之得我話。你咪嗰啲好似茶餐廳嗰啲咁樣咧，即係教個名嘅嘛，自己話乜菜乜菜咧。咁啊係啦，咁啊個契機就係因為之前都係做咗西班牙菜啦，咁亦都識到一啲廚師啦，咁我哋就做咗一個 recipe 出嚟，係啦，就係我哋呢間餐廳嘅 menu 嘅雛形，咁然之後就我哋就去做一啲全手工嘅菜式。哦，大部分呢間餐廳嘅菜式全部都係我哋手工製作。嗱，Brenda，你明唔明咩叫手工啊？用對手去做嘅，就係手工啦。嗱，即係應該簡單啲講，而家好興啊嘛，預製菜，即是話你唔係嗰啲預製菜，即係整定㗎啦，即係每叫一個 order 就即刻整嘅。例如話，譬如而家呢一個呢個係甜品定咩嚟㗎？嗱，呢個係一個傳統嘅西班牙嘅，我哋叫 tortilla 啦，咁係一個奄列，咁裏邊咧係啦，係薯仔洋葱，係好簡單嘅啫，薯仔同埋洋葱係爆香咗佢啦，用橄欖油煮咗啦，然之後咧就做奄列嗰陣整，咁包住蛋包住佢哋。哦，呢個係傳統嘅西班牙菜嚟。係冇錯。哦，咁就係話你意思係手工菜嘅意思就係話，咁當然係即做咯。即係你嗌完 order 之後咧，就即刻整啦，即刻去製啦。冇錯。因為呢啲要趁熱食噶嘛。嗱，咁我都簡單介紹少少先啦。咁如果喺傳統嘅西班牙嘅餐廳裏邊咧，一定係要全熟蛋嘅。如果咧入邊嘅蛋咧係有流心啊或者係生嘅咧，其實本土嘅西班牙係唔會接受。佢哋覺得呢一個係一個災難嚟。但係咁呢度係香港，咁我哋就特登就令到佢做一個有少少裏邊有流心嘅口。咦，嗱係啦，麻煩你整嚟睇下咧，層次係會豐富少少。哦，係啊，如果唔係咧，入邊咧就太死死實實啦。不過咁樣講啊，因為而家可能已經做咗一段，唔緊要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向呢邊睇睇先啊，寫出嚟。
咁入邊咧嗱，我已經會唔會切埋呢邊咧？切呢係，但係我已經感受到裏邊係即係熟一滯啦。即係因為咧佢個餘溫咧，其實咧都好大機會係啦，會令到佢會係啦，佢會令到佢再會即係咗。有啲似梳乎你嗰個感覺啊！嗱，但係而家仲還好嘅，仲有少少係濕身嘅，仲係 juicy 係啊，見到仲係濕身嘅，係啦，仲未至於係全熟嘅，係啦。咁我可以證明一樣嘢啦，即係其實我哋香港人咧，真係比較識食嘅。即係西班牙人去整呢個菜，全部要全熟，即使話佢哋爭咁啲，都係唔怪之香港係美食之都有咁解啦。係啊，我純粹將佢更加發揚光大。係啦，喺呢度上邊再加多少少工，係令到係好配合香港人嘅口味。係，亦都係想佢多啲層次豐富啲口感。好啊，嗱，咁我哋又試少少先啦。好啊，因為我呢個為食人咧，我一定要試少少噶啦。咁我哋試完之後咩感覺嘅，我哋又講下啦，好唔好 ？OK， 哇，仲熱㗎，出煙㗎，即係只不過我哋傾即係講嘢講得耐一陣咧，就變咗冇咗留心嘅效果，得少少啦。同埋佢啲菜式全部好用心去嗰個擺盤咧，好靚，好適合我哋女仔咧打卡。你唔講我都唔知係蛋嚟。食落去唔覺得係蛋啊？係啊，我以為全部係薯仔啦、洋葱啦呢咁嘅嘢。呢啲就係一啲好傳統嘅一啲西班牙嘅小食嘅。哇，小食啊，食晒都幾飽喎。咁都係，等於食咗碗飯㗎啦。好啦，嗱，我覺得幾好食嘅。即係雖然嗰個味咧唔係話好豐富啊，即係好多種味道啊，溝多埋埋，我覺得係幾得意嗰個口感啦，同埋嗰個質地啦，同埋味道 OK 嘅。咁除咗一個小食之外啦，咁另外都今日主要咧都係介紹餐廳一啲比較傳統少少嘅嘢食先。好啊，呢個咧呢個係咩嚟㗎？好，呢個咧就係一般人叫 paella 啦，咁香港我哋叫西班牙海鮮飯啦。係。咁香港人咧點解要係西班牙海鮮飯咧？其實 paella 咧傳統咧就唔係海鮮嘅，係啦。咁主要可能係一啲雞肉啊、一啲臘肉腸啊咁樣。咁但係無奈咧，香港人已經標籤咗啦，將西班牙飯咧 paella 咧就同海鮮咧就已經係對等。咁所以咧，大部分日常你哋會見到嘅西班牙菜，佢哋出嘅 paella都會係配海鮮類。哦，咁樣。其實本身唔係咁樣啊。絕對唔係㗎，係啊。嗱，我有想問啊，嗱，我哋睇戲啦，睇人哋嗰啲咩廚師乜煮食比賽啊嗰啲嘢咧，佢哋介紹煮新西班牙海鮮飯咧，個顏色唔係咁樣嘅喎，點解呢個咁色咁樣嘅？唔係，如果傳統嘅海鮮飯裏邊咧，即係呢啲西班牙飯裏邊咧，裏邊咧係一定要加藏紅花。哦，即係佢哋冇加，因為慳錢。同埋呢個因為海鮮飯底嘛，咁同埋佢個色咧最主要係嚟自臘肉腸，裏邊一定係會有臘肉腸嘅。雖然佢係一個海鮮飯，但個飯底一定會有臘肉腸。哦，最熟喺入邊。嗱，長知識啊 Brenda。咁所以嗰個顏色同埋配合埋我哋個海鮮，我哋一個好濃嘅一個蝦湯去煮。哦，唔怪之得紅紅地啦，就會係顯得即係原來又有藏紅花啦，又有龍蝦湯啦，即係好濃郁嘅蝦嘅湯，就冇番茄喺裏邊㗎，係啦。哦，不過裏邊有三色椒，係番茄喎。係啦，因為平時睇好紅出面嗰啲係鮮紅色，啲人擺晒到面㗎嘛，咁啊煮㗎嘛。仲要係好濕冧冧咁樣。因為我自己都煮過咧，我自己屋企扮我成日同我個女講話，爸爸煮個海鮮飯俾你食啊，咁樣就係咁樣啦。啊，原來咁樣嘅，今次就知道啦。好啦，一陣間我哋先試啦。咁我哋就呢個咧，呢個可唔可以介紹？嗱，呢個咧比較特別啲嘅。哎呀，借住先啦，唔係呢個嗱，冚住先。嚟嘅時候咧就咁嘅款嘅，見唔見到啊？一個係啦，一個石頭咁樣嘅。原來呢個有乾坤啊！係啦，阿波仔，麻煩你介紹呢個咩嚟㗎啦？好，呢個 churros 咁通常大家都會喺一啲主題樂園啊，經常都會見到，或者一啲咖啡店啊，都會女士係好中意食嘅。唔中意。係啦，咁呢個咧當然啦，亦都係我哋自己手作㗎啦。咁我哋最好賣嘅 product 啦。咁係啦，咁不過同出邊有少少唔同㗎。我哋呢個咧其實咬落去咧係有少少係情啊，我自己食一啖先，sorry啊。我哋深色㗎，因為咧我哋咧係加咗紅菜頭落去做。係啦，咁當然啦，個味道係唔會太影響嘅，但係咧就變咗係呈深色啦咁樣，咁同埋係健康少少啦。
咁同埋最主要咧就係一樣嘢啦，講下先。平時咧一般咧食 churros 咧都會係配dark chocolate 嘅。係。咁呢個咧就係粉紅色嘅，佢係一個草莓嘅朱古力醬嚟嘅。咁所以咧佢有少少嘅酸度，咁我咧就我哋平衡翻我哋上邊嘅一啲肉桂糖粉啊，同埋啲白糖嘅甜度咯，咁可以會係令到佢更加好食啦。好有心思啊呢個。明白。咁即係呢啲唔即係咁樣配襯嘅話咧，就唔會太流。冇錯。咁同埋咧，我想問即係如果而家你入邊話見到係深深地色噶嘛，即係咁除咗個顏色有唔同之外，即係人出邊係白白地噶嘛，你呢個係深即係比較似而家出邊表面個顏色噶嘛，咁就基本上就係呢個分別嘅啫。同埋我哋呢個係入邊係比較腍身少少，腍身出邊嗰啲係比較硬啲嘅。係因為第一啦，佢嗰個粗度係會比我哋呢個幼咯。係。咁可能佢炸出嚟就會比較脆身啲咯。咁而我哋呢個咧入邊咧就係比較軟。哦，即係唔會咁硬嘅。係冇錯。咁呢個亦都係另外一種嘅口感咯。我哋自己餐廳獨特咁。哦 ，OK。咁啊，今日就主要就係想介紹3款嘅傳統少少嘅美食，西班牙美食俾大家。好啊，嗱，而家我真係好想試一試呢個海鮮飯。同你自己煮嘅咩分別？當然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而係話呢個比較特別少少嘅咩咧？嗱，平時我睇電視見到嗰啲海鮮飯咧，比較濕潤啦，同埋比較淺色啦，即係好似用雞湯啊，即係諸如此類煮嘅色啊，有 creamy 啲咁嘅嘢。啊，呢個咧，你睇下，好似我哋煲仔飯，冇錯，有椒喎，仲有紅色喎，我試下先。因為真係由生米煮成熟飯。哦。嗱，知唔知最大分別係乜嘢啊？平時我哋睇嗰啲咧片咧，佢哋話嗰啲米係半生米咁樣噶嘛，但係呢個你放心，唔會有生米全熟嘅，因為我哋好怕成日阿媽都話㗎，喂，你飯煮唔熟㗎大佬，半生熟啊，但係呢個完全冇。但係不過咁個其實個 texture 都係比一般嘅米係硬啲，硬還硬啦。但係嗰啲咧，唔係又硬又軟，係啊，就半生熟嗰隻啊，明唔明啊？出面真係有啲煮到真係係啊，半生熟，個口感唔係咁舒服。即係因為我哋中國人慣咗食飯，你一定熟噶嘛，你就淨係嗰啲生米嗰啲點搞落去？係冇錯。呢個唔錯。咦，有啲辣辣地喎，幾開胃喎。真係因為有個辣肉腸。係啊。哦，係喎。係咪打碎咗個辣肉腸咁？都唔係嘅，係純粹切粒嘅啫。哦，呢個佢所以佢就滲咗個味道。各位嗱，呢一個西班牙海鮮飯，我覺得值得推介。真係比我平時可能我見識少啦，即係少食呢啲咁正宗嘅海鮮飯。呢個唔錯唔錯嚇，日日都食好嘢嘅。好食㗎佢成日。因為 Panda 咯，成日介紹我拍呢啲咁咪先有好嘢食咯。你快試下呢一個先啦。係喎，呢個嗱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哋又你要點呢個草莓？哎呀，因為我一定要試一試先啊。因為我唔知點話俾人哋聽。係啦。佢搭陣啲，你睇佢樣。嗱，講真啦，嗱，我平時咧就麻麻地中意食甜嘢，我諗你都知嘅。係，所以我就想知咯。咁咧，呢個我可以接受，唔甜。咁啊，同埋感覺好似食緊油炸鬼，即係嗰種感覺啊，唔係個味啊。咁我都中意食嘅。我諗各位女士咧，亦都會好中意食嘅。咁你覺得點咗呢個草莓朱古力醬咧，有冇中和咗或者係降低咗嗰個甜度係點啊？降低咗少少甜度，多咗一陣香味啦。但係你問我咧，因為本身我對於甜嘢咧有啲抗拒，係。而我肯食咧已經好叻㗎啦。有進步。就唔係話好士多啤梨味，反而係嗰個酸度比較出。唔會。證明佢個甜度係 OK 啦。好合適啦。哇，好味！因為呢個係女仔好中意食嘅一個甜品嚟嘅。係啊，必點㗎。係啊，同埋咧係啲醬咧係最中意喪點啲醬去食嘅。係啊。無論係慶祝生日又好，我哋當係單味。講起單味呢樣嘢，通常咧我哋一般亞洲人咧都會將甜品係擺喺最後尾食㗎嘛。係。講個冷知識俾大家先。其實咧喺 churros 咧喺西班牙人嚟講咧，佢哋並唔係當係甜品或者係最尾單味去食嘅。係。朝頭早第一杯嘅咖啡或者係晏晝午餐，
其實佢哋已經係我哋配咖啡去食嘅。所以咧，其實咧嚴格嚟講 churros 咧係一份早餐嘅甜點嚟嘅，喂，並非係一個晚餐啊，或者係擺喺最後先至出嘅 dish。咦咁都幾特別喎！即係對於我哋淨係朝頭早淨係慣咗食粥啊，或者食茶餐廳嗰啲咧，咁我覺得係有另外一個 choice 可以選擇嘅喎。不過咁早餐或者係甜品飯後甜品，你哋中意你哋選擇冇所謂嘅。冇錯啦。有啲嗱咁今日我哋介紹呢一間餐廳都有一個錯幾好味嘅感覺。咁嗱，我哋今日落去好多謝阿波仔啦，咁介紹一間。呢間比較特色啲嘅小店啦，西班牙菜，咁亦都係我哋香港人一種精神嚟嘅，永不放棄。就算疫情而開，我都唔怕嘅。只要我哋肯做，用心去做我哋嘅出品，一定會成功，亦都一定會有前途嘅。啱唔啱啊 Brenda？ 冇錯。啱唔啱波仔？多謝大家嘅蒞臨添啦，係啦。咁我想問一問咧，即係嗱而家你間餐廳都叫做小有成就啦。咁你可唔可以即係有啲勉勵嘅説話，即係俾我哋香港人啦，即係睇下點樣？因為你嗰個故事咧，就真係值得介紹俾人知嘅。我覺得宗旨咧就一定要堅持嘅，係啊。咁好多嘢就係即係 practice 係 make it perfect。係，咁你不停咁重複去做一件事，咁你不厭其煩咁做到變咗好似呼吸咁。我哋人唔會記得自己係呼吸緊㗎，但係其實你每一分每一秒自己都呼吸。若果係啦，你持之以恆，你每樣嘢都做到好似一個呼吸咁樣，咁你距離成功都唔會係差好遠。明白。雖然係有啲好似好深奧，但係大家都希望都會理解嘅。咁啊，即係總括嚟講啦，就即係我哋香港人嘅獅子山精神，永不放棄，用心做好你自己要做嘅嘢，咁就 OK 㗎啦。啱唔啱啊？啱啊！好，多謝晒你，波仔。唔該，定哥。Thank you。嗱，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就不妨嚟到波仔嘅餐廳，佢嘅地址咧，我哋就會拎up翻出嚟㗎啦。咁到時大家就可以自己預約啦。拜拜。